大家好，今日想為大家介紹呢部 Crane Payset R3 電動輪椅助行車、手推車、購物車。呢部車係最新全球發行嘅，我哋香港亦都係有幸做到呢個獨家啦。咁就或者我而家同大家介紹下呢部輪椅啊。佢係一部一車三用嘅電動輪椅助行車、購物車、手推車。咁啊，佢幾秒就可以接合噶啦。咁你見到大家啱啱打開咗啦。OK，咁就佢嘅重量係大概15公斤啦。咁就係一個比較舒服嘅坐墊啦，就可以拆咗出嚟咧，掛喺側邊嘅接合嘅時候，佢嘅腳踏咧亦都好輕巧咁樣可以開關嘅。咁或者個電池咧就喺個座椅下低啦。嗰個扶手亦都可以好輕易咁樣按個使用者嘅高度嚟調節嘅。呢個無插摩打啦，可以有3個速度調節。嗰盞燈就電子感應嘅，拍一拍就會開㗎啦。見到佢嗰個控制桿咧，亦都係好舒服嘅。好貼合個手型啦。佢呢部車咧，隨車附送咧一個大袋同埋一個前袋拉鏈袋。咁就啲貴重嘢就即係你腳前邊啦，就比較安全啦。或者手提電話啊、手袋啊咁都好嘅。咁後邊個袋咧可以放後邊，亦都可以放前邊嘅。一陣間我會展示俾大家睇。而家見到我而家用緊呢個推動功能咧。撳住咧就係俾個助行者嘅照顧者去推佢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個 handbrake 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嗰個購物袋啦，可以勾喺後邊就得，可以放喺座椅，就用個魔術貼咧勾住兩邊嗰個扶手都得。呢個就係個購物袋啦，前邊嘅購物袋，後邊嘅購物袋我哋放上嚟就可以咁啦。其實放寵物、放貓貓狗狗都好方便嘅，我哋覺得。呢個設計非常好嘅，係用個魔術貼咁扣住佢兩邊。咁啊，個購物袋咧係啦，打開咗咧就係咁嘅樣嘅，好大嘅。咁一陣間我會介紹俾大家睇，嗰個購物袋其實可以用拉鏈咧折疊埋一齊咧，就可以好輕易咁攜帶到。我一陣間稍後我會介紹俾大家睇。即係大家睇到啦，呢部輪椅無論嗰個做工啊，個設計啊都非常好嘅。佢係鎂合金做嘅，magnesium aluminium。咁就算個袋咧，嗰個 quality 都非常之好嘅。呢部助行車當然有齊晒所有 ISO/UN 38.3嘅國際認證，電池係可以合乎航空規格，可以帶上飛機去旅行㗎。大家見到我而家接合個袋，拉翻條拉鏈接翻埋俾大家睇睇。咁就唔用嘅時候咧，都好容易收納嘅。佢呢部輪椅咧，佢係跟車咧係有一個24V 6.6AH 嘅電池，大概行到10至12公里度啦。咁佢兩個無插摩打咧係行300W嘅，非常有力嘅。咁就佢嘅續航能力就頭先都講過啦，係大概12至14公里左右啦。可以加多嚿電就將佢 double 嘅，去到20幾公里㗎。咁就佢嘅最高時速係4.5公里啦。佢嘅承重咧係120公斤。大家如果有興趣咧，歡迎你打電話嚟972885515同我哋預約試車，去享受呢個早鳥優惠。希望你喜歡我哋今日5 Step 5部件嘅介紹。多謝大家。